OK 聽 OK 哦。咁咧就我係第二次嚟呢個教會嘅。咁我見啊飛牧師咧，我諗都係頭尾應該係1、2、3至3，今次第4次。4次係喺街度撞。喺街度撞一次。咁啦，或者我首先介紹我自己啦。我中文名叫方妙玲，我姓方嘅。咁我英文名叫 Catherine。咁啊，如果在座認識阿 Sarah 咧，就我諗都有啲人嘅咁我就係佢媽咪。咁其實我仲有一個名嘅，呢個就係我年青嘅時候咧，嗰陣時好中意有筆名嘅，咁我就改咗自己一個筆名，叫做罕心，好得意啊！個罕咧其實咧就係亞伯拉罕嘅罕，罕心嘅意思係信心。呢個名咧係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因為當你冇信心嘅時候咧，神就慢慢好實質罕心，你對我冇信心啊！咁其實我我簡單去講，我其實自細已經喺教會長大，基本上由 BB 開始咧，即係已經係嬰兒奉獻禮咧，我已經喺教會度。我係第3代嘅基督徒，教會喺教會嘅成長咧，對我嚟講係好大嘅祝福。所以咧，如果你當中有小朋友開始長大嘅時候咧，即係千祈唔好唔翻教會，仲要帶佢翻嚟，因為佢係。無論點都好，呢個就係佢最大嘅祝福。咁其實簡單講啦，咁我係有一個病嘅，呢個病咧，大家都聽過類風濕關節炎嘅咯，有冇聽過？有冇聽過紅斑狼瘡啊？有冇聽過硬皮症啊？好少人聽過。其實咧，我呢個病硬皮症同紅斑狼瘡係一個姊妹病，只不過咧硬皮症咧喺當年以至而家都唔算係好多。因此咧，就好多時候咧，唔係好多人識。醫生都揾唔到原因，主要都係話自身免疫嘅問題。咁佢哋估計個壽命唔係好大嘅啫。咁啊，而家最進步醫學上邊咧，根據我個朋友講咧，就而家15年啦。咁以前咧就係7年到咁樣。其實係有家族遺傳嘅。咁其實呢個家族遺傳咧，就同一個科一樣咧，即係類風濕關節炎咧冇乜分別嘅。其實喺個大科裏邊咧，我就入咗個房咧，個房叫做硬皮症。咁好多人就入咗個房咧，就叫紅斑狼瘡咁解嘅啫。咁如果大家想多啲了解呢個病咧，其實我就有一套嘅YouTube 嘅免費嘅電影，係1990幾年咧，就有一個美國嘅導演咧，為咗紀念佢家姐有呢個硬皮症而過身咧，就拍咗一套戲叫 For Good， 唔係 For Hope。HOPE for Hope 係好好睇嘅。咁呢個病究竟會點嘅咧？其實呢個病咧好特別嘅，佢叫做硬皮症。咁硬皮症得嚟咧，其實個皮咧就真係硬啦。如果唔係都唔會叫硬皮啦。英文叫 Scleroderma。Scleroderma 咧就係嗰個嘅學名。硬皮症咧就會令到你啲皮膚咧收緊好硬、好黑，甚至乎咧開始咧會四肢咧就活動唔到㗎啦，咁有啲病人真係根本咧，好似個 robot 咁咧，就喐唔到。咁呢個都唔重要，點解咧？因為至多咪仲有條命咯，係咪啊？即係喐唔到。但最麻煩一樣嘢，佢就系統性嘅問題。系統性咧就係佢心又硬啦，心肝脾肺腎都硬啦，以至咧其實咧好容易咧好多病人咧會影響食道嘅問題嘅。咁所以我復診好多時候咧，醫生都會問你食嘢有冇問題啊咁。咁我好感恩，我又好胃口啦，又食得啦，又食得多啦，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咁啊，呢一個病咧，其實當你一聽完之後，如果你即係有嘅時候咧，我第一次咧聽咧，我話不如死咗佢啦，即係咁搞法。咁好啦，咁啊嚟到究竟我點樣會發病咧？其實咧就話説喺1988年我結婚，在座咧一個姊妹 Emily 咧，當年咧就係我嘅喺即係同埋一齊喺團契，我哋職稱我，即係我又喺即係佢又參加我呢個婚禮，所以今日佢能夠到咧都係上帝嘅時間安排。88年咧，我嗰時候就年初結婚啦，身體就到個幾個月咧年中咧，身體雖然啲關節好痛，朝頭早就痛得好緊要。咁我就睇好多醫生咧，睇來睇去，
法。咁後尾咧就有一個醫生咧，係個內科嘅醫生嚟嘅，咁佢就同我筆 test 咧做咗好多嘅檢查。咁佢就當時咧就好凝重咁同我講咗：啊，你紅斑狼瘡咧就唔係好似啦。咁我梗係好啦。但係點知佢再講樣咧，我就仲驚。佢話你嘅基因似係硬皮症喎。我硬皮症係乜嘢啊？咁啊，即係我講嗰大堆啦。咁講完我就成個人話死咗佢啲。我心裏面真係咁諗。咁佢好奇妙。咁啊，我再問多句，啱啱結咗婚喎。咁我如果想有小朋友得唔得啊？咁啊，睇你而家個身體嗰個機能都 OK 嘅。咁我又翻咗嚟諗，唉，個病都唔知幾時先完，即係唔好諗啦。即係咁真係唔好諗。但係上帝你唔諗啫，上帝同你諗。88年經過咗之後，89年年初，我意外嘅就有咗，咁就當時期咧，我就睇即係睇醫生啦，即係唔知自己咩事噶嘛，唔舒服咁，以為感冒啦。佢話驗完之後，即係佢驗之後有咗 BB 喎。哇！嗰陣時我直情成個人落晒型。咁落晒型咧，個醫生望住我，你估佢講咩咧？佢話我可以同你人工墮胎㗎。咁我心裏邊即係你咁同我講，我其實個人已經好亂嘅，即係亂到咁。然後翻到屋企咧，就同老公講，兩個攬住喊，即係都唔知究竟面對住即係嗰刻會覺得究竟生唔生？但係好奇妙，聖靈喺我哋兩公婆嘅裏邊咧，話俾我哋聽，因為我同我老公係中學同學嚟嘅，中學同學識嘅。我哋有一個同學係好老人，佢結咗婚之後，佢一路都冇小朋友，好傷人，一路都冇，到今日都冇。嘅時候我哋就諗起佢，冇理由，神俾得我哋咪要咯。於是乎喺呢個時候咧，我諗都冇乜嘢可以做，就好似今日講到憑信不憑眼見。咁當然個過程就好艱辛啦，但係我仍然覺得係真係憑信不憑眼見走落去啦。咁最初懷孕嘅懷孕時候咧，我哋要睇住兩個醫生嘅，一個係內科醫生，一個就係婦科醫生。直到去89年咧，89年11月嘅時候，感謝主，我就開刀順利生咗而家在座大家有人都認識嘅 Sarah。好感恩，佢就唔夠6磅嘅，但係後天咧又食得好又瞓得好咧，基本上咧身體都係好臭添，真係唔係講笑，係好臭。有人話嗰陣時候咧教會啊 Emily 知唔知？啲人見到我，哇！你個女咁好臭，生多個啦！你知我點諗啊？生多個，生完嗰個，我諗 Emily 最清楚，即係個個生完之後嚇到佢哋傻晒。我101磅到跌到得90磅，瘦到嚇死人，直情面無血色，個面好似骷髏骨頭咁。其實患病嘅初期咧，我係用西藥嘅，但係因為咧，我都講過，因為好少人有呢個病咧，所以醫學界咧係唔會去研發任何有關癌皮症嘅藥嘅。咁所以咧，佢就俾支白老鼠，即係當我白老鼠咁嘅試啦。我就食完支藥咧，就發燒、發高燒兼發冷。咁我就覺得唔妥啦。咁我就因為我中意睇書，我就無意中俾我睇見咧呢隻藥咧係毒性嘅。咁所以我就覆診嗰日，我就同醫生講：醫生，我唔食呢隻藥。咁醫生點講咧？好感恩。有時咧，醫生啲態度唔好咧係件好事。點解？你唔食冇藥食㗎，咁好差嗰個態度，同埋冇乜愛心。我更加決心，我唔食。咁於是乎咧，我從此以後就離開咗咧。當時我係去沙田威爾斯睇，咁我就冇再去睇。咁轉投咗係一啲不同嘅
醫治嘅方法，其中主打會係中醫嘅治療。咁其實喺呢度我想簡單講一個嘅我當中成其實神係托住我嘅，透過一套嘅電影啊，我好中意睇戲嘅其實，所以如果你得閒咧，中意咧冇事咧約埋我一齊睇戲。咁我就睇咗一套真人真事改編嘅電影，嗱我已經唔好記得，因為已經成係30幾年前嘅啦嚇。咁佢就講喺美國有一對嘅夫婦喺非洲做完嘢翻過美國，就生咗個小朋友。點知佢有個怪病，怪病令到咧佢都唔知點去，都冇人肯，知唔知點醫佢。佢於是就決心自己去研究關於仔究竟係咩問題。最後醫學界就以佢哋嘅命名咗呢個病。當時期咧令到我突然之間噔一聲就話唔係噃，病係我自己，不如我自己去研究自己啦。咁所以我就花咗好多時間咧，我不斷嘅咧雖然我都係啲少少啲拜科嗰啲常識嘅啫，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叻嘅。我其實嗰陣時咧拜科唔係好掂，但係冇辦法，為咗自己咧，我就專心咧去做呢樣嘢。而當中上帝係為我擺咗好多一啲護士啊同埋唔同嘅人喺我身邊。好啦，咁呢一個咧亦係可以咧打開咗咧我其中一個咧為自己喺病嘅裏邊嘅一個另一小嘅出路，但唔係 only one 一樣嘢。咁當然咧，上帝嘅配合啦。可以話咧，其實當時期89年生咗個女之後咧，面對係人生係一個最低谷嘅。大家想下幾多分嘅係供緊樓啦，咁啊供樓，咁啊供一份又婆一份㗎啦，係咪？即係香港大家都知㗎啦。咁啊供一份婆一份，咁如果我病到咁咧，其實係好大劑嘅。但係上帝好奇妙，我只係用幾個字形容，唔可以再講得太耐，我驚大家都時間關係啦。我覺得咧，上帝好奇妙係將我嘅病房轉去我嘅辦公室。我嘅辦公室就係我嘅病房，我仍然可以有經濟嗰個嘅經濟，上帝俾我喺經濟上面嘅供應。同時間我又要養個女啦，即係都要錢㗎嘛。好多嘢其實係積埋落嚟，擺埋落嚟，個病仲要醫藥費㗎嘛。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想像咧，我肯定係爆晒煲嘅嗰啲壓力分。但係其實面對住個病，其實冇乜好轉嘅。最初嘅時候嗰幾年咧，直情我簡單講一句，我生個女嘅時候咧，我10隻手指仲可以打字，仲可以彈琴。但係嗰病係江河日落嘅情況咧，我係令到我嘅手係攰爛到。大家而家睇我揸住個咪，你就明啦。其實我嘅手嗰個幅度唔係好大。不過話俾你聽，我揸到車，呢個又另一個故事，揾一日先講好唔好？咁呢個仲好長篇嘅故事。其實呢一個就好似一個拔河遊戲。咩叫拔河遊戲咧？我就初期咧我就輸晒㗎啦，輸到咧貼晒地㗎啦，差唔多就嚟已經去到嗰個終點咧，game over㗎啦。但係好奇妙喎，上帝話你唔死得住。我就慢慢咧拖下又拖下咧，我就將個病拖翻過嚟，以至今日我企喺度咧唔會攰，同你講嘢。我坐咗咁耐，起身我亦唔會嗌辛苦，只係剩翻我嘅手係萎縮咗，但係對我嚟講一點都不介意，因為上帝俾翻我隻腳我仲行得。因為其實有呢個病咧，有機會咧萎縮到隻腳咧係都行唔到。當年我仲記得我老公話：不如買部車俾你。我當時我諗唔係嗰部四個輪嘅車，我以為佢買部輪椅俾我。我唔要，我話我要行。我唔可以唔行。真又唔係講笑，我身邊好多朋友一坐咗輪椅咧，其實就唔行得翻㗎。咁所以我幾辛苦我都要行。原來佢話我買部嗰架車俾我，佢話諗住係咁，所以92年開始咧，我就有代步嘅車。喺呢個時候，我想再回應今日嘅講道，信心真係好緊要。喺我預備嘅時候，我諗起台灣作家施以樂，
有一本書叫《信心是一把梯子》，信心係一把無形嘅梯子。當你有信心嘅時候咧，你嘅日子係好好過。你有心情，你生活上面有力，你個人有修養，你唔會鬧人，你個靈性會一路提升。或者時間關係，我好簡單去講講，有3點成日提醒我自己。喺我呢37年病嘅日子裏面，第一，正向思維，訓練思考，一定要將真理擺喺我哋嘅心裏面，唔好將撒旦嘅説話放喺我哋嘅裏面。例如，你睇下你啊，病到咁，好似條柴咁，累人累物。你睇你老公幾辛苦，你睇你阿媽又幾辛苦，幫你湊個女，又瘦到唔似人形，死咗去擺爛。嗱，我唔係話俾你聽呢啲説話冇喺我裏面出現，係有嘅。但係大家都知道，神嘅安慰嘅説話更加緊要。活在當下，第二點就係活在當下。我哋要享樂生命。Even 今日你活得唔開心，Even 你今日係好多困難，Even 你今日面對係絕境，你都記住上帝俾條命你，總係有意思。你唔嚮往呢個生命咧，你就想死；你嚮往呢條生命，你嚮往生命咧，你一定想活落去。呢個就係我當日喺37年之前喺呢段日子裏邊，我嚮往我嘅生命。第3點，我常常數算主恩。咁大家知道有首歌，唔知當中有冇人聽過？我唱2句啦，不過可能大家即係忍忍。有時遇見苦難如同大波浪，有時又受傷感似乎要絕望。若把主的恩典從頭數一數，別能叫你驚訝立時樂歡呼。主的恩典樣樣都要數，主的恩典都要記清楚，主的恩典樣樣都要數，別能叫你驚訝立時樂歡呼。我諗我哋要多啲數主嘅恩，我哋就唔會埋怨。最後來一個總結，我俾3個經文自己。其實呢37年，上帝磨練我呢個罕心嘅信心。37年後，我已經去到青路啦。神繼續磨練緊我嘅信心。前面擺喺眼前面有好多挑戰，有好多嘅磨練。只不過換咗場景，換咗人，換咗事物。神安排我今次可以喺你哋咁有幸去嚟到教會度去分享。其實我心裏面諗，其實最先得到鼓勵，其實係我自己。因為當我自己一路去回顧嘅時候，心裏邊帶咗好多感恩。聖靈同我講，看心迎向未來嘅挑戰。佢話俾我聽，依然係憑信，不憑眼見，繼續嘅信靠佢。3段嘅聖經第1段，傳道書7章14節，順利時要喜樂，患難時當思考。上帝使呢2樣都發生，因此人不知將會發生什麼事。神能夠賜，亦能夠收取。佢俾我哋健康，同時亦有權收取。當遇上福，我哋今日好好享受，依家去飲茶啊、食飯咧，開開心心。但同時，當我哋遇上禍，好好嘅思想，神係讓我哋喺屬靈嘅生命裏邊，其實係想我哋進更上一層樓。其實當中都係一個字，係愛。第2，我哋找緊神嘅應許，呢個係哥林多前書10章13節，我唔多讀啦。係你哋遇見嘅試探，我諗大家都好熟㗎。呢個其實一個應許嚟㗎，因為話明係點啊？必俾我哋一條出路，叫我哋能夠忍受得住。第3，都係回應翻今日講到信而信服。信就是對所盼望嘅事有把握，對未見嘅事有確據。希伯來書11章1節，同時間
我常常都掛在口邊。沒有信就不能討上帝嘅喜悅，因為到上帝面前嚟嘅人必須信有上帝，並且信他會賞賜尋求他的人。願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願意尋求他嘅人，得到佢嘅賞賜。最後，願三一嘅神賜福俾在座每位嘅弟兄姊妹。阿們。